點啊？頭先同我講乜啊？你講一次俾我聽，你點食呢個布冧啊？係啊，咁之後咧？係啊，咁點咧？係啊。係啊。係啊，咁之後點食法啊？你會？係啊。啊，呢個咩嚟㗎？你想擺喺裏邊啊？OK，你話俾我聽，睇你點做啦。你想點做啦？係啦，車咁點？即係點啊？你會點做啊？啊？做啊？係啊。係啊。係啊。係啊，佢兩個企喺度啊。係㗎，原來係咁啊。呢兩個行路啊，係咪啊？你做乜事啊？你做乜事啊？你聽日講嘢啊？哇！唔使食㗎喎，你咁整法嚇？你咁瞓覺啊？你做乜鬼喺度？誒，你可唔可以擺個紙落架車度啊？唔係擺上邊喎，佢裏邊有個可以擺入裏邊嘅喎，擺唔擺到入裏邊啊？唔係上邊，擺入裏邊喎。係啊，誒擺唔擺得入裏邊啊？呢個開到係咪？開俾我睇啊！開俾我睇，係咪啊？開到喎。可唔可以擺個淋匙落去裏邊啊？好，擺另外一個落去淋匙度，淋匙擺落去裏邊就擺唔擺到？係喎，擺到，閂埋去。係喎，哇，太大喎。係啦，得啦。做唔到啦。OK 啦，拜拜啦。望住我拜拜喎，望住爸爸邊。拜拜啫。拜拜啫。